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康橋小街坊，我係今集嘅主持人 Janet。唔知大家讀書係咪壓力好大呢？咁今次就準備咗啲小遊戲同大家一齊玩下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玩過 Black Magic 或者被 Black Magic 玩過呢？咁今次就想去捉啲同學仔一齊玩下啦。今次就邀請咗兩位同學仔，仲有我哋嘅同事 Two Sense。咁我係 Janet 啦。咁今次我哋就嚟玩心靈感應先啦。首先就有請我哋嘅同事瞇埋眼先。咁另外嗰兩位同學仔就要估下點解佢會知道。咁就首先我會指一樣嘢，咁佢開眼就會估噶啦。OK， 可以開眼，係唔係呢樣？呢樣？唔係。呢樣？唔係。呢樣？唔係。呢樣？係咪呢個？咁兩位同學仔知唔知點解佢會估到咧？佢出貓。佢出貓？哦，佢擘大對眼，你嘅意思係？拍之前出貓。拍之前出貓。好，咁今次就換呢位同學仔去揀一個物件。OK。咁跟住我就去指啦。我咁你另一面啦。我哋揀一樣，跟住。我可以拎過嚟我哋嘅同事，係唔係呢樣？唔係。係咪呢個？大媽？唔係。呢個？唔係。呢個？唔係。呢個？呢個？呢個？有冇 idea 點解佢會估到 ？Black Magic。指最即係啱嗰個答案嘅時候就諗耐啲，係咪啊？呢位同學？唔係吧？點解諗耐啲啊？即係諗耐啲即係點？諗耐啲即係講嘅時係慢啲嘅，應該唔關事。唔關事。等陣會 show 個 tips 俾大家，咁大家就自己再諗下啦。咁我哋第二個 game 就玩 A、B、C、D， 係啦。咁我哋就開始㗎咯。好，咁我就話A 係垃圾桶 ，B 係揮春 ，C 係水樽 ，D 係乜嘢咧？好，就我哋呢位同學，新同學，等我先，你估下？水樽。啱唔啱啊？你覺得？唔啱。我哋再試多次先。A 係樓梯 ，B 係台，C 係奶媽 ，D 係乜嘢咧 ？D 係交叉。啱唔啱咧？第二次應該啱啩？係啱啦，因為同學仔估唔到點解啱，估唔到。咁我哋玩多一次，再俾呢位同學試下。另外嗰兩位同學應該都知答案啦。A 係咪 ，B 係交叉，C 係鞋 ，D 係咩咧？係你啊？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啊？唔啱。好嘅，咁我哋就一樣放個 tips 俾大家，咁大家就由自己畫下啦。我哋第三個 game 就係叫 supermarket， 咁我哋就會估超市有咩賣 ，OK？ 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超市有麥當勞賣，冇康橋賣，有媽咪賣，冇冷氣機賣。有化妝賣，冇台賣，咁你估下有咩賣？冇咩賣？可唔可以重複多次啱先最後話？唔記得咗。你再講多一樣啦。有記憶卡賣，冇雪糕賣。你再嚟多次。哇！有澳門賣，冇 Tiffany 賣。有馬拉松賣，冇眼鏡賣。好，咁我哋有一次好，咁今次我哋玩佢哋先。我哋有廁所賣，冇袋賣；有紙巾賣，冇眼鏡賣；有 2NE1 賣，冇雪糕賣。咁仲有咩賣同冇咩賣咧？你 2NE1。你唔使你就諗佢叫 2NE1 就得。呢位同學估，因為講一個例子，冇咩嘢賣，唔該我啫。有褲賣。冇鞋賣，我覺得我又唔知啊。個鞋有咩賣先？冇咩賣咧？牙膏。啱啊，但係你諗唔諗到啲乜？諗到。我覺得我唔知啦。
我哋 last round 啊，last round 我第一就問呢位同學，有超市賣，冇毛巾賣，有櫻花賣，冇鞋賣，有鞋賣。啊係喎，有鞋賣先，有鹽賣，冇計數機賣，有膠剪賣，冇朱古力賣，有梳化賣，冇鐘賣，仲有啲咩賣？有書包賣冇。不亂講。呢個 game 就係個英文部嘅同學就會易估啲嘅，英文話。英文部易估啲，都係英文。我一直以為即係有咩賣咧，即係第一 round 嗰陣係3隻字，咁你跟住冇嘅就係2隻字。我嗰個佢啱啱話咩廁所嘛，廁所面有牙刷。咁都唔係。好，有美國賣， USA 冇門賣，有冇聽過啊？有會計賣，冇化學賣，有年齡賣，冇書包賣，咁仲有啲咩賣同賣啊？蘋果賣，冇食賣。我又學識咗一個啦。可以開喎，多謝。我哋啲即刻翻去噴。係純粹做啱。都係喎。咁睇有同學仔除咗好叻，仲好好運。辛苦晒你同學仔啦。咁大家記得關注我哋 IG 同埋 YouTube 啦。咁下一期超街坊再見。